好多朋友就想揾翻啲海邊安靜嘅生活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嚟到素有中國版馬爾代夫之稱嘅順寮灣，可以睇到順寮灣呢度呢，藍天白雲、碧水大海，環境非常之靚。前面嗰度就係我哋元寶山，咁呢個地方呢，就叫富力灣，可以睇到啦。富力灣係三面環山，一面靠海。前面呢度就係我哋1600畝嘅紅樹林，因為紅樹林呢度呢，有好多白鷺，同埋可以釋放負氧離子啊、含氧水源等等。而呢個樓盤富力灣呢，已經開發咗有10幾年嘅啦，係由華南五虎富力集團開發嘅。咁依家就係賣緊前面 D4 棟50個方，19.9萬嘅總價。如果有興趣朋友，我哋依家過去睇睇。我哋而家嚟到惠東南站呢個高鐵站，呢個高鐵站呢，每日就好多班次咧，翻到深圳北站或者到香港西九龍站嘅。而且你到咗惠東南站高鐵站之後啊，咁呢度有的士同埋有滴滴，嗰啲綠色嘅的士係嘛？係冇錯嗰啲。咁同埋有啲鄉鎮巴士同埋有啲惠東公交車都可以到達富力灣，大概車程都係10分鐘到。幾多公里啊？大概係7公里到啦。哦，咁啊好方便喎，好方便行路過去都得啦。係，所以呢度啊亦都方便咗好多人過嚟。咁依家我哋睇睇其他配套啦。我哋依家嚟到富力灣50方嘅示範單位啊，可以睇到喺示範單位呢度望出去呢，個景啊就好靚啦。前面一大片紅樹林，同埋一望無際嘅大海。咁我哋富力灣由2千畝組成，咁有呢啲高層啦，同埋有我哋別墅，同埋有我哋酒店啊、商業啊、垂釣基地等等都有嘅。咁呢個50方呢，依家就係賣緊19.9萬，好平，相當於一台車價位。而且你喺度休閒呢，兩公婆就好舒服啦，喺度做個吧台。你喺度飲下茶啊，飲下紅酒啊，望住出邊嘅景，個 feel 啊，真係好寫意啊！咁我哋入翻嚟睇啦，睇翻我哋屋入邊嘅設計，咁佢採用咗分段式設計啊，動靜分區明顯。咁呢度做咗個床啦，可以瞓覺休息啦，啊，咁呢度做咗屏風，啊，咁呢度就係客廳啦，咁特別喺香港咧，如果你覺得生活比較壓抑啊，可以時不時翻嚟大陸感受下，感受呢度陽光啊、大海啊、沙灘啊等等。咁呢個位置咧就係做咗我哋嘅廚房啦，整體櫥櫃啊、星盤啊，同埋抽油煙機啊等等都係配有嘅。呢度就係我哋嘅衛生間，衛生間採用分段式設計，乾濕分離，馬桶、淋浴間同埋洗面盤等等都係配有嘅。咁或者有啲朋友會覺得，呢個積細咗喎，如果我有一家大細個係點咧？我哋有個兩套打通嘅示範單位，個效果都好好嘅。依家我哋睇睇。咁啱先咧就講到咧，如果人多啊，或者有朋友過嚟，咁點樣選擇咧？可以選擇我哋兩套打通。咁呢個係我哋示範單位，可以睇到兩套打通有100方。咁呢個係我哋8米寬嘅陽台。喺陽台呢度啊，你可以做個跑步機啊，或者茶室啊等等都可以嘅。喺陽台呢度，你望翻出邊嘅景色，好闊，成個心情好舒服。有時候到一落日晚霞，你可以睇睇個景啊，就好好啦。而且兩套打通之後咧，呢個戶型使用非常之好啦，動靜分區、功能分區非常之明顯。咁依家我哋所處呢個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動區啦。佢係由客廳、飯廳、衛生間、廚房組成嘅。咁嚟到海邊啦，會有啲人會選擇喺出邊食海鮮啦。咁或者有啲人會喺出邊買啲海鮮翻嚟加工。咁你喺呢度屋企煮好海鮮啦，你放到飯廳呢度，咁食住海鮮，飲住紅酒，睇睇出邊嘅景色，成個心情咧真係好好啊！唔使喺大城市咁壓抑。咁另外嚟講，呢度靜區咧就有2間房，咁呢度係細路仔房，做咗上下床嘅碌架床啦。而且呢度咧佢四四正正，你擺家具啊、擺家私啊，好好，採光亦都好好。另外一間房呢度就係主人房，主人房同樣就好四正，咁同埋咧佢足夠闊，可以放個2米嘅床。另外主人房呢度有個好處啊，佢做咗個落地窗，直接喺落地窗呢度，你就可以睇到出邊嘅景色啦。咁有時候你喺度啊，睇下出邊嘅晚霞啊、黃昏啊，個樓間區就好闊好闊。如果對我哋呢度感興趣嘅朋友，歡迎過嚟睇睇。另外嚟講，我哋依家可以贈送3年管理費。我哋依家嚟到富力灣嘅希爾頓酒店。咁希爾頓酒店咧，呢度有318間客房，同時佢亦都係我哋售樓部所處地。咁依家富力灣呢度咧，佢係佔地有2000畝嘅。前面呢個咧可以睇到呢個就係我哋嘅沙盤模型啦，係好大嘅。咁依家同大家介紹翻啦。
我哋依家所處位置啊，呢度就係希爾頓酒店。成個富力灣佔地2000畝，分咗6期開發。咁啱先咧，我哋已經同大家介紹咗呢度海上木棧道，咁同埋呢個有個紅樹林呢個公園。咁另外嚟講啊，因為呢個樓盤大啊，所以個配套亦都好完善。有呢個水雲天古村落，咁入邊有我哋嘅飯堂啦、商業啦、健身啦等等。隔籬呢度有個水上樂園，咁同埋咧往前面走咧有個垂釣基地，同埋有個商業街。咁依家我哋賣緊邊度咧？我哋賣緊4期呢度 D4 棟，兩面睇海面積係50個方左右，最平嘅19.9萬。呢個就係我哋富力灣嘅區位圖，可以睇到啦。咁我哋而家紅色呢個位置啊，就係我哋富力灣，佢係一個濱海小鎮。咁富力灣呢度咧係一個 U 型嘅海灣嚟嘅。咁另外嚟講，好多朋友就會問啦，咁我喺深圳啊，喺香港點樣過嚟比較方便咧？咁睇翻我哋富力灣就挨住呢條高鐵線，叫惠東南站呢個高鐵站。如果你喺香港過嚟咧，你直接喺西九龍嗰度坐高鐵過嚟1個鐘。如果你喺深圳咧，可以喺深圳北過嚟坐高鐵過嚟40分鐘。咁另外嚟講啊，我哋仲有一條高鐵線咧，規劃中嘅就係預計係出年或者後年就會通車，叫深汕高鐵，就喺深圳嘅南深出發，會途經羅湖北站。如果喺羅湖北站嗰上車咧，過嚟我哋惠東南站係21分鐘。咁第3種出行方式咧，就係我哋有個村巴。咁村巴咧就喺蓮塘口岸嗰度咧，可以接啲業主咧過嚟，大概就係50蚊，就直接可以到達我哋富力灣啦。所以如果對我哋呢度感興趣嘅朋友，歡迎 WhatsApp 或者 WeChat 我哋啦。